好多人呢都擁有呢部 Sony 嘅 HDR-TG1E 嘅 video cam 嘅，咁大家用落咧都發覺咧其實都唔係好夠 wide 嘅嚇。咁其實咧我啱啱咧就買咗喺 Sony Style 咧就買咗一個wide angle，不過呢個咧 wide angle 嘅 cap lens 咧淨係佢自己寫明咧就淨係 for 睇下先啦，呢度咧就淨係 for 佢嗰個TG7V 啊、TG5V 啊同 TG5嘅，咁就冇 mention 到咧係佢 fit 喺 TG3或者 TG1。咁我打去 Sony Store 咧，其實佢都話唔 fit 嘅喎。咁我而家手頭上揸緊呢部機咧，其實咧就係 HDR-TG1E 嚟嘅。咁而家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咧，其實究竟 fit 唔 fit 啦？我開咗佢啦。就好攞出嚟嗱，佢都好 fine 標嘅，其實都 OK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可唔可以笠落去我哋呢一部 HDR-TG1E 度啦。OK，睇下邊個講嘅係啱啦。咁一 cap 落去咧，係 fit 晒嘅喎，係完全 fit 晒嘅喎，你可以睇到。睇唔睇到啊？580蚊，Sony 自己 claim 咧就係唔可以 fit 落 TG1嘅，咁但係咧其實咧係 fit 得好冚，一 cap 落去就係、咁，我仲可以有埋個 Y 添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